就年度男歌手啊啦，係 sorry，年度男歌手啊，係我嚇一跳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係咪今日先知啊？昨日先知啊？其實我係早幾日我屋企人咧睇 Instagram，咁跟住咧佢哋就好 surprise 一樣嘢，就係我嗰個競逐男歌手嗰個提名嗰張圖啊，我係同郭富城同一版啊！你知唔知我屋企人幾開心啊？你偶像係啊，所以不過我啱啱都講嘅，我就覺得競逐就大家都有有呢個機會嘅，咁 enjoy 呢個 moment 啫，都係最緊要都係見到自己有做到作品有進步咁樣咯。你有咩招數啊？你都唔講有咩招數？拉票招數好難，最難嘅內心嘅平靜。唔係我相信會支持我哋嘅就會佢哋即係佛系啲啦，緣分到就自然到㗎啦，係咪先？我相信我嘅粉絲觀眾係啊，佢哋會幫我應援拉票。